位置到底收埋咗啲乜嘢咧？守衛咁森嚴，會唔會係啲值錢嘅嘢啊？各位大爺，我只係路過，想幫你下。快啲救火！隊長，而家點做啊？一切有關嘅嘢全部銷毀。呢度嘅事唔可以俾任何人知道。係咩人？師傅，係鬼啊！鬼！哇！師傅，你連鬼都打啊！哇！哇！師傅連鬼都打得贏。阿七，即刻抬佢入去。係。走甩咗嘅樣本揾到未啊，陸小月隊長？仲揾緊。陸小月，你知唔知先生最睇得起你係邊一樣嘢？就係嗰份狠勁。當年為咗幫你媽媽收屍，俾工頭打到周身傷晒都冇出過聲。先生真係唔希望當年執翻嚟嘅狼變成一隻冇用嘅狗。你要記住，係邊個幫你媽媽安葬？要將呢一份狠勁用嚟幫佢做嘢。你要記住，呢個基地絕對唔可以有任何嘅差錯，知道未啊？我知道。咁仲唔快啲去揾？
跟我嚟。師傅，點樣啊？命係保得住，但係佢中毒太深，呢種毒唔易解，都唔知係咩人向佢落毒。師傅，仲可唔可以接13B啊？吓，即刻去。係。北拳武館開館收徒，北拳武館開館收徒，北拳武館開館收徒啊！呢度嗰邊，呢度嗰邊。北拳武館南下收徒，開館收徒啊！北拳武館南下收徒啊！少爺，我哋查。北拳武館南下收徒，嚟，我真睇下。北拳武館開館收徒啊！北拳武館南下收徒啊！北拳武館開館收徒啊！小妹妹，唔學咪唔學咯，你做乜掉咗佢啊？師兄，臭女人！幾個大男人蝦個姑娘，要唔要面啊？邊位啊？我就係拳打廣東有聲，腳踢佛山無影，廣東第一高手，黃飛鴻黃師傅最得意、最瀟灑嘅弟子梁寬。我知你邊個梁寬，打！問你怕未？多謝啊！服唔服啊？唔服，打到你服！阿寬冇事啊嘛？冇事啊，師傅。在下佛山黃飛鴻嚟請教。你就係黃飛鴻啊？正是。吳氏花拳，吳真南。原來係吳師傅，久仰久仰。唔知道頭先我嘅徒弟係因為咩原因衝撞咗吳師傅呢？師傅，頭先個徒弟，算啦。黃師傅係廣東第一高手，又係民團教頭。吳某初嚟報道，就俾個面黃師傅你。咁就多謝吳師傅海涵啦。俊山，我哋走。請。係啦。吳某北拳武館本月18開張，黃師傅如果有時間，還請上面。好啊，吳師傅要將北拳南傳，咁係好事。到時候飛鴻一定會去捧場。多謝。請。師傅嘅馬，咪走啊！馬！師傅嘅馬！師算啦，唔好追，再去揾個匹馬。嚇！再揾個匹馬？咁師傅嚟唔切接13E啦。師傅唔使啦，徒兒嚟拉車。唔好胡鬧。師傅，我呢對腳有咩未拉過啊？嚟啦，師傅！呢個阿七果然比畜生好用。係啊，你連畜生都不如。你講咩啊？係咩嚟㗎？係咩嚟㗎？俾我睇下，俾我睇下。
點解飛鴻仲未嚟嘅？姑娘，救下我！救下我！師傅，頭先你唔應該對嗰個姓黃嘅咁客氣㗎。點解咁講？文無第一，武無第二。我哋如果想喺廣東立足嘅，咁就一定要打得呢個廣東第一。嗯。陸醫生，快啲，儀式要開始啦！師傅，到啦！咁快嘅？尋晚場火真係燒得好犀利啊！嗰啲洋人守衛咩事呢？搞咗成晚都未整熄啊！搞咗幾耐啊！師傅啊，今朝嗰隻鬼啊，唔係，今朝嗰個病人都係全身燒傷，唔通同場火有關？唔好喺度講呢件事，我哋快啲去揾13姨。係。師傅啊，嗰度做咩？我哋過去睇下。哦。唉，好掂，一個人俾啲鴉片害成咁。好彩嗰位姑娘唔介意咋。你每日都喺呢度㗎？咁我聽日再嚟幫你包紮啦。小君。好洋裝喎。飛鴻，呢個係西方人嘅見面禮。師傅，我咪都要攬13姨啊！誒，你唔使，你用東方嘅禮節就得㗎啦。哦，13姨好。嗯。行啦。哦，係咯，我嗰邊仲有啲行李，可唔可以幫我攞埋啊？啊，阿七，你去攞行李，我再揾過架馬車。師傅唔使啦，我嘅腿功冇問題嘅，我去幫13姨攞行李。唔該你啊！咁樣西方人嘅行李咁鬼多㗎？廣東嘅變化真係大啊，多咗好多西洋建築。係啊，而家好多華人崇拜洋人，連起屋都學埋佢哋，真係崇洋媚外。飛鴻，我哋學習洋人係因為佢哋先進啊嘛。哦。你睇，就好似呢把遮咁，啲遮骨咧係鐵做嘅，靠彈弓就可以自動打開，只要撳呢個掣就得噶啦。實而不華，就咁打開一把遮有幾難啫？人哋係特登帶嚟送俾你噶，既然你唔中意，咁我自己用算啦。送出去嘅禮物邊有人會收翻㗎？誒，做咩突然停咗嘅？阿燦，阿燦你得唔得啊？師傅啊，不如你哋等一陣，我揾匹馬。阿燦，阿燦。各位，請大家安靜啲，大家靜一靜先。大家好，大家安靜啲。今日我為大家介紹聖光醫院嘅院長弗拉德先生，佢由西方帶咗醫術同知識嚟，係嚟幫助我哋中國人嘅。請大家靜一靜。呢位院長真係有一顆慈愛嘅心啊！洋人首先用鴉片毒害中國人，而家又話嚟醫治中國人，都唔知佢哋到底有咩居心。
弗拉德先生同好多洋人係一樣嘅，佢哋希望全世界都同天堂一樣，所有人都有幸福安康嘅生活，以後再冇戰爭，以後再冇痛苦，醫療無國界。聖光醫院決定由今日起會免費為受鴉片毒害嘅中國人提供幫助同救治。大家好，我係。並唔係所有洋人都係壞人，都有好人。你睇呢位洋人咪就係咯。凡係受到鴉片毒害嘅中國民眾走啦都可以嚟我醫院免費治療。盧小月太靚啦！唉，你都係你呢個樣啊！阿歡，攞銀針過嚟。哎呀，嚟啦！佢喜歡我，佢唔喜歡我。師傅，佢唔喜歡我。佢喜歡我，師傅門花，佢喜歡我，我死你啊！你點可以搞到師傅門花咁樣㗎？啲嘢俾你掹晒啦！飛鴻，誒，佢到底係乜嘢病啊？佢身中奇毒，身上多處穴位淤塞。支針點可以用火燒嘅咧？醫療用具一定要用酒精消毒先得㗎。唔緊要嘅，火就可以消毒。咁點得㗎？你等一陣。嗱，用酒精啊！唔使啦，我阿爹都係咁樣教我嘅，我阿爺都係咁樣教我阿爹嘅。所以咪落後咯。人哋西醫都講過，一定要用。西醫真係咁好咩？中醫存在咗幾千年，呢啲都係老祖宗留低嘅智慧。西醫有幾多年歷史啊？但係好多病症中醫解決唔到，西醫就可以輕輕鬆鬆醫好個病。都冇咁神奇啩？2日前有個病人嚟睇病，西醫根本查唔出係咩原因，我只係開咗一劑最簡單嘅小柴胡湯，過幾日就好返。點講都好，我哋都要承認人哋嘅先進，虛心學習，咁先唔會一直落後。華夏文明延續咗幾千年，各方面都係喺西方之上，唯獨野蠻唔及得過佢哋，唔通咁都叫落後咩？你咁係強詞奪理。師傅食飯啦！喂，師傅13姨食飯啦，我就嚟餓死啦！食飯啦！有你最中意嘅白斬雞。13姨冇事啊，冇事，我夾多粒俾你啊。係咯，你哋呢度有冇刀叉啊？刀叉有。唔該你啊。13姨，而家筷子都唔識得用啦。阿歡，唔講嘢會啃死你咩？食飯啦。13姨，刀叉嚟啦 Oh my god！My God 啊！呢個係英文，意思係我嘅天啊！英文我都識少少㗎。見面講哈佬，再見講 goodbye，搖頭係路，點頭係耶絲。洋茶樓我成日都去㗎。13姨啊，不如你都教下我英文啦，我都想去洋茶樓啊！好啊，飛鴻，你覺得呢？可以啊，冇問題。學多啲嘢都係好嘅。多謝師傅。師傅，食完啦。
大家跟我一齊讀啊 ！No problem。路怕不臨。哦，啱啱啱。啱。條路唔冧嘅話，好難行噶嘛。冇錯。哦，路怕不臨。咁樣啦，我都係教啲簡單啲嘅。OK， 都係冇問題咁解。係啊，你真係好鬼蠢嘅啫！你就當自己攞住個湯羹，啲肉夠腍啦，試下啲湯好鮮味，咁咪得咯。淨係識得食。嗰邊個位學生，你學識啦咩？唔使遮住塊面，我睇到晒啦。好啦好啦，今日就到此為止啦。你哋唔係要練功嘅咩？練功，我哋去練功啦。路怕不臨。小軍，你使唔使都練下？而家廣東唔係咁太平，我教你2招防身。唔使啦，我喺西洋學過劍擊。哦，好啊，不如試一試。師傅抱住咗。好啦，小軍，我都係教你中國功夫啦。阿歡，叫你啊！少軍，你睇住，如果有人喺背後襲擊你，搭住我膊頭，踩腳、撩陰、插眼。哎呀，你講咩啊？明白未啊？好，試下。13姨，準備好啦嘛？我睇得阿歡，你冇嘢嘛？路怕不臨。而家仲未揾到，冇定時服用冰劑，睇怕都已經死咗啦。中國有一句老説話：唔怕一萬，最怕萬一。所以我哋需要更多醫院裏邊嘅病人做實驗。係。Excuse me. Come in. Good morning, sir. Good morning. I'm Shao Junmu from Thoracic Surgery of Newcastle. And this is my resume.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too. Miss June, welcome to our hospital. I do really admire your spirit of dedication. And I like to throw myself to Chinese medical and health service under your lead. Miss June, thank you to join us. Thank you. Go with Miss June as surgery. Yes, sir.呢啲人患咗啲咩病啊？有肺癆，有肝炎，基本上都係長期吸食鴉片所致。啊，係啦，你叫咩名啊？陸小月。你喺呢度幾耐啊？啊，陸醫生，可唔可以去一去化驗室先啊？你有啲乜嘢要化驗？你有冇聽過一種病，令人全身都係青筋，肌肉異常發達㗎？莫醫生
有咁樣嘅病人？呢個病人而家就瞓咗喺寶芝林，昏迷不醒。少君姐，到啦。唔該。盧醫生，呢個月18北拳武館開張，同我一齊去啊！湊下熱鬧。到時先。黃師傅，你嘅手藝真係唔錯，我呢副老骨頭真係全靠你。大人，平日你真係要走動多啲，唔可以淨係坐。好，聽你講。知府大人，上次碼頭大火嘅事調查成點啊？即係一場大火，唔係乜嘢大事。但係我見到有啲洋兵包圍住碼頭，而且碼頭散發出一啲好奇怪嘅氣味，睇怕唔係咁簡單。呢件事你就唔好問咁多啦。大人，飛鴻點講都算係廣東民團嘅教頭，肩負住老百姓對我嘅信任，還請大人知無不言。唉，而家呢個時局唔係你可以左右，連我呢個知府啊都諸多掣肘。黃師傅，我哋都係做好自己嘅事算啦。幫我攞埋入面嘅嘢出嚟啊！誒，呢啲咩嚟㗎？師傅，13醫叫搬嘅。師傅，呢啲好嘢嚟㗎。呢啲係我喺醫院度攞嘅醫療用具，我就喺度做實驗喎。哦，咁你小心啲，人命關天，要特別注意。你放心啦，我有分數。師傅，我幫13醫啊！呢啲係咩嚟㗎？俾我睇下。哎呀，攞呢啲俾我。所以樣本依家喺寶芝林。係。屬下今晚就去解決樣本。唔急，黃飛鴻喺廣東嘅名氣太響啦，唔好輕易去招惹佢。莫醫生唔係邀請你聽日一齊去北拳武館嘅咩？好好相處，遲早都會有機會。係。恭喜恭喜！多謝多謝，請入去。哎呦，呢隻北市人硬係差少少咯。走走。師兄，好似冇咩人睇喎。小廢話，繼續喎。好。多謝你肯陪我嚟啊！傻啦，我都中意趁熱鬧嘅。吳師傅，恭喜恭喜！祝吳師傅廣收門徒。呢個咪寶芝林嘅黃師傅嚟？黃師傅好有氣度啊！特登嚟祝賀外地嚟嘅北拳武館啊！係。
呢個獅頭係我參加獅王爭霸奪冠嘅獅頭，送俾吳師傅。多謝黃師傅賞面，多謝，有請。好，恭喜師傅，呢個黃飛鴻分明就嚟搶風頭。誒，唔好生事，今日大好日子，睇定啲啊！繼續舞。你哋都嚟咗啊？十三姨，阿哥，盧小月，你哋識得㗎？識得識得。小月，你條頸鏈我一直都保存住㗎，我瞓覺都戴住佢，保存得好好㗎。哇！臭流民！先，又係上次嗰個小字。吳師傅，冒犯啊！師傅，係咪係佢先？真係佩服黃師傅，呢個黃師傅好功夫啊！係啊，師傅，唔好俾佢搶晒風頭。黃師傅，吳某對武師都略懂一二，今日南北兩師，不如都切磋一下。請。師傅，師傅。邊個都冇佔到便宜，果然都係黃師傅厲害，吳師傅中咗一腳啊！係啊，黃師傅廣東第一高手啊！師傅，我都話㗎啦，呢個黃飛鴻邊有咁好心？原來佢係驚你遲啲會威過佢，先故意揾機會令你難堪。原來黃師傅今日帶獅頭嚟，係為咗話俾吳某知邊個係獅王。吳某終於明白。吳師傅，你真係誤會咗啦。當初我俾足面你，唔計較你徒弟欺人之事。今日你一定要解釋清楚。師傅，之前明明係佢徒弟先。阿歡，道歉。師傅，我冇做錯，點解要道歉啊？明明係佢。道歉。吳師傅，得罪啦！睇下，罪有應得。葉師兄，阿歡，阿歡，多謝吳師傅海涵。走開啦，阿七！阿七，仲喺度嬲緊師傅啊！我邊咁啊？阿歡啊，
師傅今日如果唔低頭，南北兩派嘅仇怨就會更加深。師傅低頭唔緊要，中國武者嘅心唔可以散。師傅，阿歡知道錯啦。走啦。小月，你喜歡阿歡啊？有咩可能？你唔好唔認啦，你嗰個眼神呃唔到我嘅。小月，過嚟睇下。係咩嚟㗎？係我屋企個病人血液入面嘅殘留物，係一種劇毒，其中嘅成分類似係鴉片，但係比鴉片更精煉。係邊個研發嘅呢？如果俾佢流傳咗出去，佢嘅毒害比鴉片更加大。都係諗辦法解決咗先。我知道有一種西藥可能會有用，但係唔肯定醫院有冇。我幫你。咁太好啦！食飯啦！嚟啦！少君，少君。有心事？冇啊。係啊，聽日就係你嘅生日，你打算點樣過啊？最近因為有啲忙，成日有病人失蹤，所以要按時巡訪啊。生日我睇都係算啦。咁忙啊？咁就算啦。唔得，生日係大事，要過噶，係咪先？葉先講得啱啊！唉，你睇咁樣得唔得？追夢樓就喺你醫院隔離，不如我請你去食嗰度嘅白斬雞，半個時辰就夠噶啦。多謝。嚟，去睇下。師傅，去睇下。奇怪，佢身上淤塞嘅穴位已經通咗。我成功咗啦！飛鴻，我成功咗啦！師傅，快攞3靈針同火罐過嚟。
師傅，佢身上嘅毒大部分都已經清除咗出嚟，不過有啲後遺症，恐怕呢一生都會咁樣傻傻痴痴。都怪我，如果唔係我幫佢打針，佢就唔會咁樣啦。都唔可以怪晒你嘅，如果唔係你呢一針，我都冇辦法將佢啲毒排晒出嚟。13姨，師傅，佢既然都已經醒翻啦，而家又冇名喎，不如我哋幫佢改個名啊！佢咁似鬼，我叫鬼腳七，不如叫佢鬼面八啦。呢個名好，鬼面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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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究竟係咩嘅毒？毒性居然咁強？之前我抽取過佢血液攞去化驗，結果係入面有啲成分同鴉片好似。就算鴉片都冇咁厲害。弗拉德先生，我已經交咗啲藥劑俾佢，今晚樣本就會被銷毀。做得好，醫院嘅病人已經唔夠用啦，你派人去市集度捉啲人翻嚟。係。今次唔要鴉片嘅病人，要健康嘅人。最近研究嘅進度加快咗，醫院嘅病人已經開始唔夠用。咁樣會唔會唔係咁好？一場革命嘅勝利，點都要有千千萬萬嘅人嚟犧牲。作為革命嘅領袖，我哋唔可以沉溺喺冇用嘅仁慈之中，而係應該放眼未來。我哋嘅目標係令每個中國人有強健嘅體魄，為咗徹底改變中國人嘅體質，一切嘅付出都係值得嘅。你仲記唔記得你媽媽係點樣死嘅？你都唔希望再有人好似佢咁樣喺工地嗰度監生做到死嘅。我知道。先生，冰劑係唔係鴉片提煉出嚟嘅？係啊。鴉片毒害咗咁多中國人，而家你話俾我知，要用鴉片嚟救中國人，屬下唔明。呢一件事你唔需要明，屬下自己會搞清楚。有啲鐵釘已經生鏽啦，睇嚟係時候要換啦。黃師傅，師傅，等我一陣，攞埋呢樣送去俾13姨，保證13姨中意。咩嚟㗎？奶油蛋糕，我喺洋茶樓偷學㗎。我攞咗一大碗老豬肉俾洋人師傅換翻嚟。中國人過生日食咩洋蛋糕？哦，好啦，俾我啦。食啦。
啊，客官啊，幾多位啊？兩位。兩位啊？啊呢邊啊？小心啲，小心啲，慢慢啊，唔好俾人發現啊！係咩人？客官啊，你使唔使點菜先啊？再等多陣啦，我朋友應該好快就到㗎啦。好嘅。師傅，你仲未有追夢樓啊？睇住個細路。阿歡，呢度交俾你，快啲救人！誒，師傅，仲企喺度，快啲救人啦！客官呢邊啊？呢位客官啊，你睇下，好多客人都冇位坐啊！如果你唔點菜，咁啊，請你方便下。再等多一盞茶，好唔好啊？好啦，就一盞茶啦，唔可以再等噶啦，唔可以再等噶啦。兩位客官啊，唔好意思啊，今日客滿啊。我有重要嘅事要向知府大人稟報。黃師傅，黃師傅，黃師傅，知府大人喺度商議緊洋務，唔可以見你啊。係洋人嘅事重要，定係自己同胞嘅事重要啊？真係唔可以入去啊！知府大人。哦，飛鴻啊！大人啊，剛才我經過小巷嗰陣，發現居然有人喺光天化日之下綁架婦孺。喺同我打鬥期間，嗰啲人服食咗一種藥物，可以令功力瞬間大增。但係嗰種藥奇毒無比，喺我家中就有一個病人被呢種藥所害。我懷疑呢一切嘅事係同洋人有關。嚟，我介紹一下。呢位係我哋廣東嘅民團教頭寶芝林嘅黃飛鴻黃師傅。飛鴻啊，呢位係聖光醫院嘅院長弗拉德先生。嚟咪得咯，仲使咩攞嘢嚟咧？冇咩事嘅，你翻嚟先啦。大人，此事唔可以唔查。飛鴻啊，我知道你一心為國為民，但凡事都要講求證據噶嘛。你啊，唔可以亂咁猜度。你翻去先啦。好，等我揾到證據再翻嚟。告辭。一介武夫，唔明事理。嚟，我哋繼續傾。弗拉德先生，請坐。請坐。海運通行證嘅事，就拜託知府大人你啦。客氣，為中洋貿易保駕護航，係我大清官員嘅職責。行嚟，呢啲呢啲係我代表東印度公司捐贈俾廣東嘅銀兩。我係希望啊，呢度嘅銀兩可以造福廣東。弗拉德先生唔單止醫者仁心，更加係一位大慈善家。嚟，我哋食點心。嚟，嚟，
食點心，食點心。黃師傅，你好，黃師傅嚟咗啦。有冇着住一個洋裝嘅女子喺度等我？哎呀，佢等你好耐啦，就喺嗰邊啫嘛。請。唔該。殺咗佢。邊個？黃飛鴻。佢知嘅嘢太多啦。嗰個黃飛鴻同官府嘅人有來往，而且佢喺民團嘅力量都唔可以睇小。殺咗佢，恐怕會驚動成個廣東。我哋東印度公司幾時有經過中國人啊？呢個係你嘅最後一次嘅任務，今晚就解決佢。我唔想俾佢見到聽朝嘅日出。快啲去啦！係。弗拉德先生，兵掣好快就要運去全中國。陸小月最近有啲反常，弗拉德先生要做兩手準備啊。咁當然，聽講北拳武館同黃飛鴻有好過節嘅，係咪啊？但係呢個吳鎮南骨頭都好硬，再硬嘅人都有緣啦。跟住落嚟就睇你啦。OK。攞張睇下，攞張睇下，攞張睇下，睇下。分明係旁門左道。攞張睇下。要學拳啊，都學南拳啦，學乜嘢北拳喎？你講咩啊？要學拳啊，都學南拳，學乜嘢北拳啊？如果再惹事，更加收唔到堂弟㗎。又係寶芝林。睇下啦，北拳收徒。睇你好下啦。，我係東印度公司嘅幹事，我叫亨利。我有一個辦法，可以令廣東從此只有北拳武館，再冇寶芝林。唔知道幾位有冇興趣聽下呢？師傅叫我哋唔好同洋人扯上關係㗎。唔使你呢個假洋鬼子多嘴，我師傅遲早有一日會成為廣東第一。係咩？吳師傅嗰份人做事唔係好識得變通。佢如果想成為廣東第一，睇怕都要10年8年。佢可以等，但係你哋大好嘅青春，就心甘情願喺人哋白眼中度過咩？只要照我嘅方法去做，相信唔使等好耐，榮華富貴唾手可得。榮華富貴，唾手可得。少君，係我啊！今日要你等咗我咁耐，真係好對唔住。我唔想聽你講嘢啊！你走啦。師傅，我同你講啊，氹女仔邊有淨係靠把口氹就算㗎，你要送禮物㗎。冇錯，呢樣我同意啊！尤其13姨又係留洋翻嚟嘅，我同你講啊，送鮮花一定冇錯。點解啊？洋茶樓入邊嗰啲姑娘啊，都中意呢樣嘢㗎。哦，嗱，師兄啊，你點知道㗎？你多事啊！師傅，師傅，叫你走就走啊！而家就咁聽噃。 13姨，師傅送花俾你啊！少君，對唔住。咁就差唔多。向日葵？係啊，好彩師傅唔係送菊花。向日葵花唔止靚，而且實用。佢嘅果實可以食，功效係平肝去風消滯氣。
啱啱好幫你消消肝火。你自己食飽佢啦。就咁走咗去啊？13姨點解咁唔高興嘅？哎呀，師傅，邊個出嘅主意？佢係啊，咁嘅。師傅啊，佢面擺喺度叫啊！我去睇下，你哋去追13姨翻嚟。好，去啦。 13姨，13姨，平時真係睇唔出13姨居然可以跑得咁快，跑唔喐啦。女人都係咁噶啦，高興嗰陣好似兔仔咁乖，唔高興跑起上嚟比兔仔仲要快。咁而家點做啊？仲可以點做啊？揾啦！好，揾啦！13姨，13姨，佢喺度。仲記唔記得師傅係點樣教啊？記得。走！哼，又係你啊！我唔揾你，你反而自己揾上門啊！呢個夜晚就係你嘅死期。好。 新仇舊恨一齊算。佢啱啱飲嘅係咩啊？你嘅催命藥。阿七，我哋點做好啊？我哋一齊。好，上。大師兄，阿榮，快啲啊！ 大師，阿榮，嚇人呢？死木頭，木頭佬，笨木頭。13姨，你又嚟？睇嚟師傅叫我哋嚟係多餘啊！對唔住啊，我唔知道係你哋。你頭先話佢叫你哋嚟嘅，都算佢仲有啲良心。好一個黃飛鴻，表面上一副謙謙君子嘅樣，暗中又縱容徒弟打傷我嘅徒弟。師傅，嗰個梁寬仲話黃飛鴻根本就睇你唔起。話乜嘢？南仙臥塔點可以容得到北滯？咩意思啊？意思就係佢係獅子，你係我係乜嘢啊？講豬啊，師傅！師傅，你要為我哋作主啊！忍住，佢黃飛鴻可以唔要面，但係我吳鎮南唔可以唔守規矩。等我北拳武館企穩陣腳，一定要佢加倍奉還。師傅講得啱，鬼叫我哋係外來嘅咩？只可以先睇人哋嘅面色，
師傅，你飲啖茶，消下氣先。唔得！呢啖氣我點都唔可以吞落肚。行啦，走，走。嗰啲人到底食咗咩藥，先會突然增加咁嘅神力呢？甚至連痛楚都忘記咗。失寢果，食之無眠，強感官，易成人，傷氣海。我唔食啊！我唔食啊！我唔食啊！鬼面白，你點啊？我唔食啊！我唔食啊！聖光醫院。我唔食啊！我唔食啊！唔食啊！黃飛鴻，吳師傅，你有事啊？黃飛鴻，你傷咗我嘅徒弟，我今日要同你決一死戰。吳師傅，你誤會啦，我今日有急事，我哋第日再傾過，好冇？高辭。高辭。黃飛鴻，黃飛鴻，你仲目中無人到幾時？你哋見唔見到廣東第一俾我吳鎮南
喺呢度打敗，而家俾你哋睇下，邊個先係真正嘅廣東第一！恭喜師傅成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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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廣東第一！開槍啦！睇嚟你都係唔適合做呢件事。師傅，你快啲醒啦！師傅啊，玩啊！我永遠都唔到命啊！師傅，唔好嘈啦！你哋仲想唔想佢冇事啊？而家點算啊？去幫我準備手套，仲快啲去！再攞盆熱水嚟。13姨，你真係要拖開師傅啊？咁叫做手術。手術，我好驚啊！你唔好阻住啦，我嚟！小心啊！我真係冇眼睇啊！手術刀，手術刀！恭喜師傅成為廣東第一！恭喜師傅成為廣東第一！師傅你點樣？師傅飲茶。你喺茶度落咗啲乜嘢？落咗啲乜嘢？講！師傅，係洋人俾嘅藥。我唔係叫你唔好接觸洋人嘅咩？你居然仲敢攞洋人嘅藥嚟害師傅！師傅，呢啲只係增強氣力嘅藥，張三萬萬不敢欺師滅祖啊！師傅，習武之人，武德為上。你咁樣就係毀咗為師一世英名，我今日要廢咗你！師傅，大師兄都係為咗可以令北拳喺廣東立足咋？咦，師傅，你就饒恕大師兄啦！你做咩啊？大師，唔通你都食咗洋人嘅藥？大師，你哋咧？你哋都食咗洋人嘅藥啊？師傅，洋人要你親自去攞藥。
師傅，你救下我哋啦！係啊，救下師傅！師傅，沙布， 13姨點樣啊？師傅，好彩冇打中心臟。師傅，13姨，咁師傅幾時先醒啊？黃飛鴻死咗啦。係。我同你講，呢個係你最後一次嘅任務。其實你媽媽早就俾我當成樣本嚟試藥啦。你搞掂佢啦。Yes sir。陸隊長都俾人殺咗啦，我哋都唔知仲有幾耐命添啊！而家洋人當道算啦，而家研究所困住嘅都係怪物，我諗起都成身毛管戙啊！就抌喺呢度啦，1、2、3。有檔雲吞麵檔幾好食啊！嚇，我帶你試下。你請客啊？師傅，師傅，13姨，13姨，快啲過嚟啊！師傅，師傅，師傅醒啦！師傅點解流咁多汗㗎？師傅，我喺醫院攞藥，你照顧住佢。好。師傅，師傅。阿榮，攞盆水嚟，攞盆水嚟，攞盆水。師傅，阿七，睇住師傅。小月，咁阿七啊，小月頭先都講咗㗎啦，佢係因為俾弗拉德指使，先會做埋啲咁嘅蠢事㗎咋。係佢傷咗師傅㗎。但係小月始終都係為咗救我哋師傅啊！佢開個槍係避開要害嘅。救師傅，亦即係話東印度公司以聖光醫院做假象進行人體實驗，聖光醫院有東印度公司做靠山研製新型鴉片。哇！點解咁複雜㗎？我覺得我哋而家已經知道咗真相，就一定要報官。官兵唔敢嚟，激理唔到。佢哋已經攞到通行證，聽日就會將兵掣運去全國各地。哎呀，呢啲羊豬肉啊，我哋應該去制止佢哋啊！放心，只要我盧小月仲未死，我就會同佢哋鬥到底。阿七啊，小月佢都表明咗態度，而且13姨都講咗，師傅並冇生命危險，
做呢一次咋？係啦，13姨咧？13姨去咗醫院啊嘛。哦。我同你講啊，最近都唔知搞咩啊，好混滯啊！我咪一樣，我上個月啲人工啊都全部輸晒。唉，一陣再試下啲手氣啦。我都還咗唔到咯，我邊有咁多錢啊？借住俾你先咯。你行啦。佢哋而家已經對師傅落手啦。13姨喺醫院留多1分鐘，就多1分危險啊！冇錯，如果13姨有咩3長2短，咁師傅就真係命都唔長。唔得，要去救13姨！快啲去！佢哋一定有所防備，硬闖只會送死。為咗救13姨，就算龍潭虎穴都要闖。小月，你就喺呢度照顧師傅。13姨，我哋一定要救出嚟。走！係你？我仲以為你係一個道德高尚嘅人，估唔到你會做出啲毒害人嘅事。你哋唔係一直唔中意東亞病夫呢個稱號嘅咩？我可以改造你哋，令你哋喺呢一個弱肉強食嘅世界生存落去。你哋應該感激我啊！哼，感激你？你嘅藥比鴉片更加毒，更易令人上癮。你舉起救世濟民嘅旗號，但係就做盡喪盡天良嘅事，你簡直係我哋醫學界嘅恥辱。飛鴻講得冇錯，好似你呢種弱肉強食嘅野蠻人，遲早會得到報應㗎。如果睇病嘅，聽日一早再嚟過。兩位大哥，我細佬煙癮起啊，得嘛？就放佢哋入去啦。好，多謝。點解要俾佢哋入去？橫掂都係多3個實驗品啫。唔好亂喐啊，歡哥，你抬穩啲啊，我就嚟嘔啦。快啲！唔好俾佢哋走啦！今晚真係熱鬧。大師點算啊？同佢哋玩下。
人㗎？我點知喎？而家點做啊？仲可以點做？打！佛山無影腳。冇事啊嘛？師傅，你嘅傷好啲未啊？冇事。黃師傅，小月，我以為再見唔到你啊！黃師傅，我知道佢哋喺邊。你帶路走。好。地牢喺第一層，被捉翻嚟嘅人都運喺嗰邊。藥物倉庫喺第二層，由呢邊就可以過去。你哋去揾藥，我去救13姨。好，師傅小心啊！走。上！少官。飛鴻，小心啊！飛鴻，我冇事。師傅，你已經中咗毒，唔好迷失心先，千祈唔好俾洋人利用啊！啲藥都喺晒呢度，我哋要將啲藥全部燒毀。破壞我最在行啊！嚟啊！走！蔣進山，你啲老朋友嚟咗。
Oh my god！呢度做乜嘢啊？你知唔知啲藥值幾多錢啊？先生如果知道嘅，唔會放過你嘅，殺咗佢，快啲去啊！失寢果，食之無眠，強觀感，易成人，傷氣海。打佢嘅氣海穴。如果點樣啊？釘，好，釘，釘，釘。
小軍，企喺度，冇用啊！不過係佛山第一嚇，連個最得意嘅作品都唔係你嘅對手。知唔知我點解中意用中國人做實驗啊？因為中國人命賤，你哋取之不盡，用之不竭，仲有人賤過你哋咩？弗拉德，你喪盡天良，完全唔將中國人當係人看待。我今日絕對唔會放過你。師傅，飛鴻，佛山無影腳再快，唔知啊，可唔可以快得過我呢一粒子彈啊？你嘅子彈係比我快，但係我同你講，中國人係絕對唔會屈服㗎。吳師傅，點解你？黃師傅，原諒我嘅錯，你啲洋人嘅藥唔可以留，要清除毒瘤，一定要剷除禍根。吳師傅，你放心啦。師傅，小袁，黃飛鴻，我好欣賞你，好似你咁樣嘅人才，留喺廣東實在太可惜啦。不如加入我哋東印度公司，同我一齊征服全世界咧！我可以俾你無盡嘅財富同埋女人，點樣啊？師傅，踩腳、撩陰、插眼，咁就啱啦。弗拉德！我冇事，跟住落嚟點做好啊，師傅？放咗啲老百姓先。好。飛鴻，你冇事啊嘛？我冇事，你冇事啊嘛？得啦。請拜師茶。真係好，真係好啊！師傅，請用茶。小袁，從今以後你就係我嘅徒弟。寶芝林嘅規矩你都記得啦嘛？徒兒記得啦。好，從今以後佢哋就係你嘅師兄啦。起身啦。係。師兄。師妹。嚟，我同大家影張相啊！好啊！師傅，影相影相。乖乖。OK 嘛？
OK。少年强，少年强，德国强，德国强，少年志，少年志，德国志，德国志。你讨厌去西亚留学的我吗？这是什么问题？回答嘛。当然不讨厌了。只是不讨厌吗？嗯，心跳加快了。上来了！哎，然后这颗反应嘛，师傅给你，然后你这个就过去了。OK， 够。没事，成功非常好，非常 OK。有时候他的后羿，有时候他的火是无名火一样的，但是你这时候你要把握。再反应，OK。他说一句：“弗拉德，你丧尽天良准备要的时候，要狠一下。”少年强，少年强，德国强，德国强。1、2、3、100就行，就是他只能开那个，别的任何动感他开不来。全都分。3、2、1，开始！马上来一个更好的，来，已经很好了啊。9点8是看到一个箱子，然后要吃药。转一圈，我3，那还会这样？还是这样打？从那个13仪拿酒精进来。可以。好你的黄飞鸿，明面上一副谦谦君子的样子，暗是中毒打伤我的儿子。我的。朱荣，阿宽，阿宽，什么阿宽？内裤起来了。哪个翻过去啊？过不了找他啊。对，找我。师傅逢年过节的时候，我们就孝敬师傅这个样子，然后师傅说我们的武艺。来，1、2、3。所有的朋友一个意愿，风调雨顺，大获成功。好，谢谢大家。好，请插入我们的香炉，风调雨顺，谢谢3位。